黃浩過去個球速度快咗，力量大咗，咁啊相比你許昕過嚟嘅球就係慢啲咁多，力量細啲咁多，所以波爾適應咗許昕，而家就未適應到阿黃浩。頭先仲有音樂喺度，所以波爾係好專業㗎嚇，一聽到音樂未停佢都唔翻切。嗱呢局可能阿波爾會退開啲咁多台啦，因為知道對方嘅力量比較大，速度比較快，佢唔一定嚟得切。所以黃浩嘅優勢比較明顯。啊，你到我反手，我用背面嚟打翻你。你一拉起我就吸落去，即係線路啊嗰方面先唔使諗幾多先，先係打得落台先，然後咧下邊再考慮壓你嘅中間變你嘅正手嗰啲咁。呢啲波仲係堅持挑打㗎，波爾接發球睇住對方係冇乜轉嘅情況底下。點都唔差你，挑起上旋就同你打上旋。咁黃浩失誤漸漸會多啲。呢5分波都未打到對攻。呢個波落唔落台啊？落唔到台添，1比5。咁黃浩嘅開局認真唔得啦。咁1人1局嘅喎，如果係咁啊，即係風水輪流轉。呢個係主動進攻失誤太多。邊個主動邊個失誤？呢個都50-50嘅啫，頭先呢啲波都係。只要你黃浩真係向上拉，波爾就冚翻落嚟。呢個波係好堅決嘅，佢唔會再同你諗噶啦。你真係漏打呢啲波，發上傳球俾你正手，等你拉第一板，然後用反手焗翻個直線。你右手呢個波好難受㗎，你過咗去右方拉完之後呢個重心容易向右，跟住一硬翻過嚟要左方，你個直線過嚟又快，咁你要應付呢個波就唔係咁輕易。7比2。呢分波打得好靚啊，黃浩追翻分先。咁發球之後反手又拉唔起。因為波爾都係差㗎啦，咁但係黃浩但係控制得靚喎，猜得夠短。你球拉過嚟冇質量，俾黃浩打。而家大家都見球睇球，見球打球，冇乜戰術意識啦。而家到咗呢個階段，黃浩睇上嚟又好似要追都幾難。波爾又話：我唔怕你追啊，又領先4分。打下散手波先咁。係啊，而家就真係邊個能夠再入局啲咁多，邊個就好快贏翻幾分㗎。呢個階段就係咁啦。
波爾發力先，係啊，波爾打出個發球搶攻。即係波爾能夠控制到局勢啦，因為自己發球咧又容易處理啲，接發球嘅時候咧就可以係咁先。啊，你話要打上傳就幫你打上傳，你話下傳我就叉住俾你。冇所謂啦，10-6。雖然落去4分4個局點就係還好啦，有波過嚟打我梗係唔客氣㗎。呢啲係唔使諗嘢㗎嘛，又係。係咯。你波都到手邊啦，10-7。波爾呢個發球如果攞唔低落嚟咧就好麻煩啦。對啦，啊呢個係咁樣諗啊，咁佢又真係贏咗喎。話口未完啊。係啊，佢又贏咗啊又。第二局比賽，波尔以11-711-7，波爾贏第二局，將比分變成1-1。咁大家咧都係俾對方攞到7分嘅啫，贏咗局啊。接落嚟點樣走勢發展咧，都係未知之數。因為第一局就明顯睇到啊，波爾唔適應啊黃袍嘅速度，啊咁啊失誤比較多。